我嗰陣時去睇呢個呢，我唔知發生咗啲咩事。佢呢個雖然好短啦，但係實在係太難用啦。可能係我未用熟，但係我懷疑即係就算你用得熟呢，你都係用得唔舒服。然後你要學點樣用呢？即係單單學習點樣用呢個 program 呢，我懷疑起碼都要3個字，即係最少我認為。所以我心諗，咁不如自己寫一個算啦。咁就寫咗個非常之無腦嘅一個 program，係冇任何技術含量嘅，冇可能唔識嘅。咁呢度有個曲啦，個 PDF 喺個 comments 嗰度。咁示範下點用。首先你有2個 factor 啦，好明顯。咁我哋對 factor 呢一課呢，有咩操作要做嘅？咁無非就係 section formula、dot product、cross product、projection 同埋揾角度。咁所以呢，我將呢啲功能呢全部放咗入去，但係呢係非常之無腦嘅，所以係唔需要學點用嘅。簡單啲嚟講，你有2支 factor。首先我哋去揾佢嘅 section formula。咁 section formula 呢，就係有比例，好明顯啦。例如話，假如我哋呢度有條線，咁呢，我哋想揾嗰支 section formula 嘅 factor 呢，佢喺呢個位置嘅。你好明顯係需要 A 比 B 呢，你先可以揾到嗰個比例嘅。如果你冇呢個數字呢，你冇可能揾到。咁所以你一定要 input 啦，你要入去嘅比例係幾多？例如話，假如呢度位係3:2，咁佢就係3:2咯，即係冇咩可以解釋，即係冇可能唔識嘅。咁你入咗3:2，佢就同你講啦。咁而家有個問題就係咩呢？我哋入呢支 factor 先啦，好明顯，好簡單嘅。然後我哋再入呢支 factor，咁都係好明顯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個比例點入呢？個比例可以係入3，然後再入2，或者可以先入2，然後再入3。咁我就覺得有個好合理嘅一個假設就係呢，即係冇可能係唔接受呢樣嘢嘅。就係如果你一開始係先入呢支 factor， 左邊呢支，然後你再入右邊嗰支 factor， 咁你個比例呢，你就跟翻一個次序，你就先入呢個 A， 然後再入呢個 B。咁相反地嚟講呢，如果你先入 B 呢支 factor 呢，然後你再入 A 呢支 factor 呢，咁你就入 B， 然後再入 A。好啊，咁而家就可以正式開波啦。咁下面嗰啲呢，就係一個例子啦。例如話 M 係 AB 嘅終點嘅話呢，咁 A 比 B 嘅 ratio 好明顯就係1:1啦，即係唔好話唔知啊。咁好明顯嘅，所以你就去入翻呢個入1。咁由入完之後呢，佢就會先出 section formula 嗰支 factor。咁我哋可以即場望下呢，佢係咪真係個 midpoint 嘅？咁好明顯係啦，因為1.5由2.5由4係咯。咁然後呢，佢會出 dot product， 即係點值。出完 dot product 呢，我覺得呢個功能好有用啦。佢會出角度，咁即係嗰2支 factor 之間呢係差咗幾多度？咁你可能問啦，係 radian 定 angle 啊？其實都唔係嘅，佢唔係出嗰支角度啦，本身佢係出如果你 cosine 咗嗰隻角，佢又會係乜嘢數字？咁呢個係有用啲嘅，我覺得，因為呢，你好多時候嗰隻角本身係爛爛地嘅，但係你 cosine 完呢就會變翻靚數啦。同埋有時候呢，佢可能要你用 arc cosine 嚟表示嗰隻角。咁你唔明點解呢？或者你完全唔知點解我要搞咁多嘢？即係我就係想要 angle， 你同我講120度咁咪好舒服咯。點解你要 cosine 佢呢？咁唔緊要啊，你被逼接受咗佢啦。即係人生有啲挫折嘅，咁你每次想揾角呢，你就撳你嘅計數機，你就 shift cosine、arc cosine 嗰個得到嘅結果，你掉翻入去，咁你就得到你想要嘅角嘅。咁如果你係中意呢個設計呢，咁應該都會中意呢個設計。咁你就 keep 住呢個數字咯，即係好有用。你唔應該去出角度，相反你應該出 arc cosine 嘅，或者 shift sine 啦。但係咯，然後下面呢，下一步呢，佢會出啲咩呢？佢會出呢個 projection。咁而家有個問題啦，係邊個 project 落邊個呢？我哋入咗2支 factor 入去嘛，咁就係咁嘅。你係先入嗰條友，佢會 project 落去後入嗰條友，係啦。唔係，即係唔係嗰個意思啦。係啦，好，咁就係咁就係 projection。OK， 就係咁。好，下一步呢個係 cross product， 即係差值。你唔知咩意思，應該就係因為你係 form 5或者係 form 4，但係呢，你遲早會知嘅。咁再講多次個次序啦，就係呢個係 section formula 嗰條友，即係嗰啲 factor。然後呢，呢個係 dot product， 呢個係 cosine
佢哋之間嘅夾角。然後咧呢啲係有個 projection，呢啲係 cross product。咁呢個係 3D 嘅一個 program 啦，好明顯。